Hello， 大家好，又係我哋三個，係啦，又 Patrick 三個星吹 Chris 係啦，一睇到我哋三個就知又係咩時間啦。又係同大家分享下舊化技術嘅時間啦，學無前後。耶，OK，咁啊，我哋上次講過呢個鐵柱系列嘅時候，都有好多師兄都覺得非常之有用，咁所以有用，所以我哋今次咁我哋冇理由停啊，咁我哋就繼續都係講啲表面質感嘅嘢啊，係啦，質感嘅嘢。咁今集我哋講咩質感嘅嘢咧？係咯，今集就不如講一啲實戰，即係由現實嘅例子引到入去我哋漫畫身上嘅嘢啊，好唔好？咁究竟係乜啊？就係防詞紋啊！防詞紋啊，冇錯啦！你見我黑人問號咁樣，其實我係唔知咩叫防詞紋，即係我淨係知道咧，上面有一濛濛嘢嘅啫。係啊，一濛咁但係究竟點解會有一濛濛嘢咧？係咯，交俾你哋。嗱咁啊，我做防詞紋，其實我都唔係好知咩㗎。不過我見到呢個大師近藤和久咧，佢畫嗰啲漫畫或者去做嗰啲模型啊，都一定有防詞紋呢樣嘢喎。咁咪學咯。咁其實都好有趣啊，當係一種 pattern 嘅，我乜都好啊。我其實唔知係咩嚟㗎。唱歌防詞紋。其實防詞紋好有用嘅。有咩用啊？嗱咁譬如好似即係引歷史啦。咁如果唔啱嘅，戴翻頭盔先啦。如果唔啱嘅，麻煩 send 下面啲 comment 話翻俾我哋聽。咁以我所知咧，其實防詞紋咧，都係喺二次大戰。喂，唔使驚喎，你可以大聲啲喎。係二次大戰時先有嘅。係啦。咁點解咧？其實咧，因為咧嗰陣時候德軍嗰陣時候咧，即係抌手榴彈去盟軍嗰啲坦克車嘅時候，聽過係啦，一抌上去，跟住咧個手榴彈完咯，碌翻落嚟，咁嘭咁就炸唔到啦，就炸唔到個。因為佢哋嗰炸彈係叫做磁性炸彈。唔係，嗰啲之前啲普通手榴彈係冇嘅。咁佢到後期咧，啲德國咧就發明嗰種即係磁性炸彈。係啦，就會黐住裝甲嗰度，咁然後先一爆咧，咁就爆晒啲裝甲啦。包散嘅咧。咁所以咧，佢就有一條坑，咁佢就黐唔到，冇錯啦，就碌落去啦，咁樣。冇錯，就係咁樣引申而嚟嘅。咁雖然係二次大戰嘅產物啦，咁但係其實咧，如果大家有時留意翻近呢年嗰啲新聞啊，你有時都可以睇翻烏克蘭戰爭嘅時候咧，有啲坦克車都已經用翻呢啲防詞紋喺架坦克車上面。咁所以都係嗰句啦，橋唔怕舊，最緊要受，即係好用嘅，無論係經起時間嘅考驗。所以即係未來啊，或者所以其實唔好講咁多，唔好講咁多，最緊要一樣嘢就係咩啊？靚咯，靚嘅咁咪加上去咯，就重點係型咯，係啊，型咯，你得我咪真係有用咩？咪型就得。唔好講咁多啦，就試啦。我叫你哋試嘅就真係你哋兩個試啦。今集我係唔會試嘅，咁就點解啊？冇驚喜嘅咯喎，呢個咪驚喜咯。係啊，真係驚得跳啊！你冇驚喜係最佳嘅驚喜，竟然冇準備到，哇！驚喜到我話驚到彈起咗喎，驚喜啊！唔緊要，喂，做啦，好啦，我完咗啦。係啦，咁但係我哋不嬲都 VS 系列嚟嘅喎，咁我哋呢個防詞紋點樣 VS 法咧嚇？咁我咧就會用呢啲模型鋪賣呢個工具啦，咁去做嗰個防詞紋嘅。咁團長你咧？我用嚟鋸片做防詞紋喎，到底我哋兩個做出嚟嘅效果係點咧？咁唔好講咁多啦。鋸片。咁做防詞紋第一件事除咗準備工具之前咧，最緊要係呢隻混合筆地啊！咁呢隻混合筆地，其實我用傳統嘅牙膏筆地都做過嘅。咁效果方面真係呢隻混合筆地係遠勝嗰隻牙膏筆地嘅。咁第一件事係咯，用相同份量嘅 AB 補土咁猜大家都係新手未必識嘅，熟手都識
應呢個用法㗎啦。相同嘅 A、B 補土，猜均勻咁猜，準備一個合適嘅補土咁就得㗎啦。係啦，咁好啦，而家我開始用我呢個鋸片做呢個防瓷咯。咁啊，第一件事當然係揾呢個混合筆地上你嘅要嘅物件上面先啦，係啦。咁啊，示範啫，所以都比較粗劣啊，唔好意思啊，比較粗糙地做呢個示範因為係咯時間嘅關係啦。咁啊，有時你覺得好黐手喎，唔緊要啊，咁用水再喺上邊捽一捽。咁好處就可以令到呢個混合筆地又更加滑淨，同埋冇咁黐啦。咁你發覺太黐嗰陣時咧，好難運作啦。咁我當已經鋪好咗喺你想做嘅件上邊啦。咁呢個時候主角就出場啦。咁主角咧就係呢個鋸片防瓷紋會點樣做啊？通常我係咁樣係啦，打橫活係啦，咁跟住再咁，其實你見到少少紋嚟㗎啦，已經再咁樣，係咯，即係如此類推，一楷咁樣，哇係嘛？見到啲紋理已經浮現咗出現啦，係咯。咁當然呢次因為太倉促啦，有啲位我覺得唔係太啱頂住啦，不過唔緊要啦，大家知道個原理已經可以啦，係咯。咁比較細心啲，一楷咁樣去揾佢出嚟。咁見唔見啊？已經有啲紋理出現咗啦！哇，幾開心！見到呢啲紋真係好開心㗎。防瓷紋就係咁樣啦。得嗱，咁開始之前當然啦，麻煩團長頭先猜咗，咁但係咁都濕水先啦，咁就變翻濕潤啲，容易啲猜。咁就其實咧，我都係用翻我上次做鑄鐵嘅部件去做嘅啫。咁咧就用嘅地方比較少啦，用個細面積去做，咁都係做翻嗰個腳位嘅啫。整完之後好快就黐，咁咧輕。咁我其實咧防瓷紋做法咧，尤其有時大家可以睇到呢啲雜誌嘅軍事上面雜誌咧，其實佢都話冇一定會好公正咁去做，咁所以大家做嘅時候可以 freestyle 啲啦，亦都唔使太過死啦好似唔均左右唔平衡咁，其實都冇乜關係。最主要就係黐個上去喺你想做防瓷嘅地方打咗上去先，咁啊做咗出嚟先啦。咁跟住之後咧就用呢啲工具，咁咧就咁就去做你個防瓷啦。咁我哋呢個相對簡單啲啦，輕咩㗎？咁咧呢個大家做嗰時要留意咧，你做完第一行之後咧，留翻中間留翻條位俾佢，然後再做第二層，再做第二個。咁因為防瓷紋咧，你有時睇翻啲相嘅時候，佢兩個唔同嘅紋中間咧都係有個空間喺度嘅。咁大家咧就要留意啦。咁跟住咧係咯，嗱最後呢個咁其實冇所謂嘅，好似爭緊啲喎，照印落去。因為其實有時你睇到好多嘢都係比較戰場上面嘅嘢都係比較倉促同埋粗糙嘅，冇人會有時間喺度同你雕花咁去做呢樣嘢嘅。咁所以粗糙係可以接受嘅。咁譬如可能有啲位呢個度點算啊？輕輕補一補佢咯，咁但係最緊要咧就係中間嗰個位一定要留翻個空間喺度咁樣咁就 OK 㗎啦。咁等佢乾咗之後，圈睇咁就 OK 㗎啦。好多謝大家。好，繼續總結啦。係啦，總結。好啊，咁我乜都冇做嘅，咁我梗係要出嚟講翻個總結啦。你就負責做呢個總結啦。個總結就係大家都贏嘅 ，super 又咁講啦。嗱，我都係執佢哋口水尾嘅啫。咁就如果用團長嘅方法咧，嗰個範圍嘅規限會少啲咯。即係
因為佢本身個刀柄長啲啊嘛，係啊咁啊昌哥呢一隻嘅其實昌哥就短啲啦佢依個就係啦，都呢度手係啦，咁變咗做你印每下印下，咁仲有即係佢因為佢細啲嘅，可能你做1比 HG 啊 HG 啦，係啦，144啊嗰啲好啲係啦，咁你話喂我想做大件啲嘅咁 MG 啊 MG 可能都可以，但係到即係你話哇我 PG 都要加上去就有少少難度，睇唔冇咁好咯，係啊，咁就阿團長依個就仲有你屋企如果即係叫做平日鋸開件隨時都有啦，咁呢個就專登要出去買啦，係咯，同埋我唔一定要模型嘅鋸片嘅，其實5金普通有鋸齒形嘅物體都可以做到呢樣嘢㗎啦，冇錯，係咯，所以都我覺得會方便啲嘅嚇。好，咁今日就咁多咯，就咁多啦，係咯，多謝大家嘅收睇啦，係咯，咁好重要嘅嘢喎，又係交俾你啦。好啦，大家最緊要就係 CLS。C 就係 comment，L 就係 like，最後就係 subscribe。係啦，多謝晒大家，多謝大家，我哋下次再見，再見啦，拜拜。